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睇一套我哋新鴻基嘅產品易翠園。呢一期咧係4C 期，叫做卡羅里。呢個單位咧，依家目前嘅價格咧都係比較 OK 嘅，12000幾帶埋裝修，同埋咧呢個樓層同埋呢個 view 係好正嘅，唔嘈，非常之安靜。跟住咧樓層非常之好啊！我哋睇翻入邊嘅裝修比較簡單啦，但係都保養得好好嘅。跟住我哋睇下啲細節啦。入門呢度咧有個玄關位，呢度放咗鞋櫃，跟住咧呢個廚房放咗喺呢邊，所以成個採光比較好嘅，都好大嘅廚房。呢度咧就係洗衣房啊、晾衫都喺呢邊噶啦。我哋睇翻呢個客廳、樹廳咯，個廳個闊度都 OK 嘅，先125個方。嗱，跟住呢邊就係3個大房間啦，可以話每個房個採光同埋景觀都好正嘅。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270度嘅景係非常之靚嘅。今日陰天嘅，如果係好天氣，入邊啲娛樂係好好睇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嚟睇下呢套二手嘅4C 期。呢個地下車庫呢，就係成個易翠園最豪同埋最正嘅一期。佢嘅採光同埋通風一流。呢個地下室呢，唔會有死氣，同埋真係空氣好清新嘅，喺個車翻到屋企都好舒服。同埋呢個層高起碼4米幾到5米。